好，各位同學仔，今日咧就同你講一條中一嘅數學題啊。咁呢個關於呢個面積和體積嘅，咁咧就高小都接觸過呢個柱體嘅體積啦，係嘛？咁所以一般嚟講咧，如果能力高嘅高小學生咧都可以睇嘅，而一般中學生咧，甚至乎考 DSE 嘅同學咧都要知嘅喎，所以誒好多人都可以睇到嘅，都要理解下呢條題目啊。咁咧就我。首先睇翻條題目咧，第一個柱體啦，咁咧佢嘅體積係1.56立方米啦咁咧就 A part 就叫你揾個 x 嘅數值嘅，咁柱體體積咧就係呢個面積啦，就係乘翻個長度啊，喺度嚟講就係嘛，咁所以你就可以咧就利用呢個方法咧 set 條呢個方程出嚟嘅 equation 出嚟嘅，咁但係咧要留意嗰啲單位喎咁我哋呢度啲單位一時又米，一時又厘米喎咁你要留意翻啦小心啲啦咁我哋 set 條方程出嚟咧就咁樣嘅我哋將佢，因為如果 x 嘅單位係 cm 啦，我將佢全部轉翻做呢個厘米啦咁咧就呢個上邊嗰個梯形咧就係60。首先計翻呢個面積先60上底就加下底，下底咧就1.2米啊，減翻呢一個即係藍色嗰條線啦1.2要轉翻做厘米120，就減翻就係30咁跟住咧就乘翻個高嘅呢個啦啊，高咧就用80減 x 啦隨二喎記得。上底加下底括弧乘高除二喎。至於下邊個長方形面積咧，分割咗之後咧就係1.2乘 x，1.2轉翻做82啦，轉翻做 cm。咁呢個就係個面積啦咁啊乘翻個長度就2米，2米又轉翻做 cm 200咁咧，利用呢條式咧就等於1.56，但係呢個1.56係立方米喎，因為1米啊等於100厘米，咁1立方米咧就100乘100再乘100立方厘米啦，咁你可以乘翻呢個咁樣嘅啊，咁咧就真係幾煩下噶嘛，睇落去，咁我哋就小心啲就得噶啦咁咧呢度咧60加120減30，150啦，150咧你可以除咗後邊個二先啦，變咗75啦，75括弧80減 x 就加120 x，咁呢個200咧可以咧就搬去右邊俾1.56咧就之後6個0就除翻佢除翻個200，咁有計數機方便啦，應該可以就等於7800。咁跟住嚟咧，條方程就簡單好多啦。咁我唔詳細解啦，呢啲要解方程嚟講就最後 x 應該就計到40嘅，就咁做啦。咁呢個就係 A part 嚟嘅。咁至於 B part 嚟講咧，就係話有個咩 range hole 係咩嚟嘅咧？就係呢個抽油煙機原來似唔似Figure One 嘅抽油煙機嘅外殼咁咧就。抽油煙機嘅外殼咧就係由鋼材做嘅，個形狀就好似 Figure One 咁啦，Figure Two 咧就個底部，咁咧就個底部應該有個窿噶啦，俾啲煙走啊嘛，係嘛？個窿就係咁啦咁咧就而家就問你咧就係用咗幾多個面積嘅鋼材去做呢個抽油煙機嘅外殼嗱，咁咧就先計咗前邊個面積先啦前邊頭先都計過噶啦，不過咧前面頭先係有個 x 唔知啫嘛，
咁我哋寫條式出嚟啦嚇。咁咧，但係留意佢留個立方米平方米喎，今次又要用單位嚇。咁所以我今次轉翻到米做單位啦。上面嘅梯形轉翻上底0.6米啦，就加下邊呢個藍色線啦嚇，1.2減30厘米，即係90厘米啊，即係0.9啦。上底加下底，高就係因為 x 知道40啦，咁即係話呢個全長80，呢上面都係40啦，40厘米啊0.4啦，即係0.4米啦，就除翻二，再加埋個長方形，長方形嘅面積就1.2咁咧就乘翻呢個就係40厘米，即係0.4啦，係嘛？咁呢個就係前面個面積啦，咁前面又係一樣嘅，後邊都一樣噶啦，係嘛？咁呢度乘翻二，咁啊再加啦，咁再加咧就係呢度圍住嘅呢度所有長方形面積啦吓。其實咧你圍住嘅長方形面積，你睇翻喺左手邊咧睇唔到個長方形咧，就係呢個80厘米就乘翻2米呢個。咁60厘米咧，又係乘翻兩米喎。50厘米又要乘翻兩米喎。30厘米又乘翻兩米喎。呢個 X 呢個面呢個長，即係右手邊呢個面又係要乘翻，全部都要乘翻兩米嘅，包括個底個長方形又係乘翻兩米。咁其實你不如咧，你計翻呢個周界啦，圍住呢個周界一次過乘二啦，當然係嘛，咁方便啲啊。當然啊，注意個單位都係米啊。咁你就先由0.8米開始啦，跟住60厘米0.6啦，跟住就0.5啦，啊，跟住就0.3啦，係嘛？跟住就 X 即係0.4啦，啊，咁再加埋個底一碟下邊個底1.2啦。通通都乘二啦，咁計晒呢個圍住嘅長方形面積啦。不過留意個底咧有個窿噶，你要揀翻個窿啊，個窿啊小心啲啊，注意啦。個窿咧個長度咧就係呢一個，長度就係2米，就減翻咧就兩個零點一2米減翻兩個零點一咧就即係0.2啦，係咪啊？減翻零點二啦，係嘛？咁你跟住就乘翻咧呢一個嘅闊度啦。呢個闊度咧就係呢個1.2咧就減翻又係兩個10厘米，即係兩個零點一啦，即係又係0.2啦。咁呢個咧就係白色呢個窿嘅長方形面積啊，減翻。咁咧，你減完之後咧，就可以咧就計到咧呢個嘅外殼嘅面積啦。咁你撳計數機咧，就可以咧一次過撳啦，唔詳細一齊撳啦。咁你應該都撳到咧，如果係7.36咧就啱噶啦，係嘛？OK。咁咧就好啦，呢個第一 part 嚟嘅。咁第二 part 啦喎，第二 part 咧就係話咧呢個咁嘅抽油煙機嘅外殼，如果係俾層 coating 咧係包住咧就話已知咧可能 coating 嘅成本咧就每平方米係60蚊咁400蚊啊夠唔夠俾咧咁我哋可以咧就將上面嘅答案7.36啦，就乘翻60蚊係幾多？咁撳下機啦，有計數機就撳下計數機啦就441.6喎，咁好明顯400蚊就唔夠咯咁你要解釋就咁樣用計算嘅方法咧去解釋啦，441.6你寫得唔好441.6，咁又唔夠咯，係嘛？400蚊。
咁所以最後答案咧就 not enough 咧 to pay for the coating cost 啦，啊，就係咁啦。呢個題目就係咁做噶啦。咁你都如果你夠呢個明白理解咗呢條題目咧，唔難諗嘅，但係就好煩啦嚇，睇到啲數字又好煩，要好小心計咯嚇。好，咁我哋今日咧就呢堂咧就講到呢度先啦。咁咧就中意有套片就可以分享俾其他嘅朋友仔睇啦嚇。咁我就如常同你講，拜拜啦嚇。